大家好，我係阿 Fred 啊。咁我哋繼續講《被討厭的勇氣》呢本書啦。上次就講到話喺自卑同埋追求卓越呢個鐘擺之間啦。咁我哋點樣去做會好啲呢？喺講點做之前呢，先問大家個問題啦。你哋人生裏面多唔多人同人哋競爭啊、比賽啊、爭啊咁樣噶？其實我哋呢個社會，我諗尤其是香港啦嚇，呢個競爭意識都幾強嘅喎。由出世之前啊，已經要爭幼稚園學位啦，或者叫做P 班學位啦嚇。我記得我仔出世嗰陣時咧，已經有啲朋友其實未出世啊，係懷孕嗰陣時，已經有朋友同我講：某間好出名嘅幼稚園咧，要喺抬咗唔知幾多3-4個月到啊，就要入紙噶啦。如果唔係就冇位噶啦咁樣。咁啊，贏在起跑線啊嘛，未出世已經競爭啦。入到邊間幼稚園啦，又係一個競爭啦。小學啦，入咗小學之後鬥成績啦，跟住尤其是去到5-6年班啦，咁啊要呈分咯，呈分又會大家競爭去要更好嘅中學啦。上到中學嘅時候，如果小朋友係學術嘅根基比較強，就係學術嘅競爭啦，即係考第幾啊、成績點啊嗰啲咁樣。咁另一方面咧，如果唔係學術層面嘅，譬如小朋友運動比較強嘅，咁運動都可以鬥得好勁噶，音樂啊等等咁樣，直到去到大學啦，咁揀啲咩科啦即係神科定係普通科啦咁樣咁又影響就業咯。出到嚟做嘢之後咧，就事業上又會競爭啦、鬥啦，即係揾個好冇嘅工作啦，然之後幾時升職加人工啊，做到咩職級啊？社會上會唔會有啲地位啊？有啲人係做生意啊，要揾好多錢啊，甚至乎初創啊，好多年青人啦出嚟創業，一成功嘅時候就獨角獸啊，可能幾億、幾十億身家。我見到啱啱最近都有講喺美國有一個 Scale AI 嘅創辦人之一個女仔啦，咁佢已經成為咗30歲前最富有嘅一個富翁啦，咁樣女性嘅富翁添。咁種種去到好啦，我哋事業上40-50歲退休啦，以為競爭已經完結嘅時候咧，都未完嘅喎。到我哋有仔女有孫嘅時候，可能就鬥啲仔女孫嗰啲啦。如果冇嘅，咁可能鬥小樣啦。咁譬如啲仔女讀得好唔好啊，或者多唔多孫啊咁樣啲孫過得點啊？或者如果冇小朋友嘅時候退休生活點啊？有冇去旅行啊？諸如此類，好多嘢都可以鬥噶，鬥到死嗰日，或者係大家即係比較啦，唔好話鬥啦嗰個比較心咧，去到死嗰日都可以繼續存在嘅。咁哲學家或者根據阿德勒嘅心理學點睇咧？書裏面講咗句說話嘅，人生就唔係同他人競賽，即係其實咧頭先講由出世之前嗰種競賽去到死嗰下競賽咧，其實我哋咧係最好唔好參與啊，可以嘅話抽身出嚟啦。咁好多人覺得好困難嘅，點做咧咁樣？咁我哋點做之前先講咗書裏面嘅哲學家或者阿德勒點睇啦。呢啲競賽咧，佢哋覺得咧就其實幫唔到我哋嘅，反而咧令到我哋虛耗咗好多嘅能量啊、資源啊，去做啲唔係最有意義嘅嘢嘅。反而咧，我哋可以轉化呢個想法，與其咧同其他人當係競爭對手嘅話咧，不如就覺得人人都是我的夥伴。點解要當其他人都係我哋嘅夥伴呢？因為咧，哲學家就講啦，與其咧專注同人哋競爭，不如專注喺我哋人生嘅3大任務。邊3大任務呢？工作嘅任務、交友嘅任務同埋愛的任務。咁呢3個任務我哋將來稍後再講啦。我想講翻咧，就呢2句說話，頭先講嗰2句啦。人生並不是與他人競賽，人人都是我的夥伴。聽落好似好理想啊，或者大家可能覺得係咪咁噶咁樣初初聽好唔習慣，好正常，或者否定佢都好正常嘅。如果我20歲嘅時候睇到啲說話咧，我都唔會好接受。但係而家人生已經去到有翻咁上下歷練嘅時候咧，睇翻轉頭喺我自己嘅生命經歷咧，我覺得其實都係啱嘅，亦都好符合我生命嘅軌跡嘅。我喺讀書嘅時候咧，小學中學大學其實我都係名列前茅嘅。小學、中學我幾乎都年年考第一噶啦，即係我係入到好頂尖嘅學系
攞好多嘅獎學金啊，多到我係即係夠我讀學費、交學費之餘咧，甚至乎可以有額外嘅錢咧，讓我學好多嘢啊，過得更好咁樣啦。咁然之後，即係其實我算係人生勝利組嗰個類別啦嚇。咁然之後出到嚟社會之後，咁啊揾到唔錯嘅工作啦，一路發展啦，甚至乎喺畢業冇幾耐我就即係睇咗《窮爸爸富爸爸》嗰本書啦，咁啊明咗啲嘢咯，跟住去投資物業。當時樓市好低嘅，講緊係沙士後咧好平，咁我又膽粗粗咁樣去買咗啲樓啦嚇，前後投資咗幾間啦。咁最高峰嗰時未到30歲，我已經有7位數嘅財富啦。咁其實對於好多人嚟講係跑得好前嘅啦嚇。當時咧我係好想咧出人頭地啊，比別人成功啊，比別人快提早退休啊，目標30歲前要揾到幾多錢啊咁樣。我競爭心係非常之強嘅。咁後嚟啦嚇，正因為個競爭心好強啦，又追求卓越啦，又覺得自己好勁咁樣啦。咁喺樓市投資嗰啲錢咧獲利咗之後咧，就去投資股市啦。點知咧喺股市咧就差唔多輸翻晒嗰啲賺嘅財富出嚟。咁輸到有一日咧係夜晚啊，我好記得夜晚喺個商場嗰度睇住自己個盤啦嚇，美市一開啦嚇，美國個股市一開，睇住自己個盤咧係輸到手震嘅，真係咧隻手咧係無意識咁喺度震動嘅。接近咧，我懷疑當時如果去睇醫生，可能都會被診斷抑鬱症嗰個狀態。咁去到嗰刻，我就自己喺度諗啦。咁其實我又咁有競爭心，咁目標想有成就啊，咁樣係咪啱嘅一條路？咁嗰下輸咗咧，令到我咧係沉寂咗幾年，接近10年，我諗就喺度回歸翻、反思翻自己人生。咁嗰一刻咧，我先至能夠咧將所有嘅問題、所有嘅狀況咧係回歸翻去自己度，而唔係再專注喺外面個股票輸咗點解啊？因為我分析唔好，因為我個市況好差，我唔睇嗰啲啦。我翻返去轉頭檢視自己我覺得即係好似書裡面阿德勒講嘅人生任務咁嘛。其實，與其我專注同人哋競賽，不如做翻好自己先啦。我講實際啲就係當時我沉澱咗好耐，檢視自己個問題係咩咧？就係個人個即嗰時後生啲啦，比較輕佻浮躁咗少少啦，心理質素唔係咁好啦。如果我有今日嘅心理質素喺當時啦，都20年前噶啦，嗰啲投資嘅物業咧一路長期持有，去到21年、22年先沽嘅話咧，我而家已經係個財富係多好多噶啦。咁但係當然亦都唔能夠咁樣翻轉頭咁講啦。咁睇翻轉頭嘅時候咧，我就會覺得自己咧，其實與其專注喺同人哋比較競賽咧，後嚟嘅我啦，即係呢10年嘅我啦，近呢10年嘅我就會多好多專注我自己人生裏面，我自己內在係點樣，我有啲咩想法，有啲咩信念價值係唔好噶，係影響咗我，窒礙咗我，有咩糾結啊？甚至我人生方向係為咩噶？我係咪為咗揾咁多錢而活而努力噶？唔係咯，咁阿德勒講嗰啲話工作嘅任務、交友嘅任務、愛嘅任務，我都十分同意嘅嚇。咁亦都令到我人生係扭轉咗好多。咁我到今日咧就會更加覺得咧，我專注翻自己，唔好同人比較啦嚇。咁反而咧又過得越嚟越好喎。去到我今日咧就即係已經係人生好好啦嚇，都邁向財務自由啦，亦都過得唔錯啦，各方面即係金錢啊、家庭啊、事業啊，各方面所有嘢都過得好好嘅時候咧，咁我就發現咧明咗一樣嘢啦。如果用翻我哋以前或者我自己以前嗰種好強嘅比較心態嘅時候咧，而家我睇翻就覺得好可笑啊！無論我點努力都好，我永遠都係喺比上不足、比下有餘呢一個空間裏面上上落落嘅啫。點解咁講呢？比我更努力都好，我可唔可以有錢過李嘉誠呢？我覺得我冇可能做到啦。咁比起李嘉誠，我都係比上不足啦，係咪？
咁調翻轉，就算我唔係好有成就都好，咁我過嘅生活比好多人都過得好，又係比下有餘啦。咁你幾努力都係比上不足，比下有餘嘅時候，咁點解要花咁多時間精力喺嗰個地方呢？咁我今日會花嘅時間更加多呢，就係喺家人度啦，或者令自己嘅即係個人成長提升啦，先讓自己過得好啦，然後有餘力嘅時候就分享下一啲好嘅信息啊、資源啊，幫助其他人成長提升啦，去為身邊嘅朋友啦或者社區做少少嘅貢獻啦。咁就係基於呢個信念咧，或者呢個想法，調整咗自己人生，由以往好想同人哋比，哇，有幾有成就啊，幾有財富嘅時候咧，翻嚟自己做翻好自己，然後去貢獻他人嘅時候咧，咁我唔經唔覺喺做身心靈嘅療愈啦，都做咗7年啦，都做咗好超過1000個個案以上噶啦，亦都互相同好多人互相成就咗啦。咁我發覺反而咧個人咧過得好好多喎，唔止係心靈富足，財富啊各方面啊事業咧發展都係好咗好多。咁所以咧就阿德勒講呢一樣嘢，其實我會想再將佢升華咧，就係人生就唔係同他人競賽嘅。我會懇請大家咧，真係將嗰個專注力翻回歸自己嗰度，回歸自己度，然後點樣理解咧？人人都是我的夥伴咧。其實身邊好多人啦，即係包括係我家人啊、朋友啊、我做治療嘅對象啊等等咧，佢哋每一個既係我學習嘅對象咧，亦都有唔少人咧幫我呈現糾結，呈現我嘅一啲人生嘅課題嘅。如果我哋咧再身心靈多少少咧，抽高少少去睇去感受，就係好多你出現喺身邊嘅人事物，你中意又好，唔中意都好咧，其實佢哋都係幫助緊我哋呈現一啲糾結或者課題，然之後讓我哋成長提升嘅。咁如果你有興趣想聽多呢啲比較身心靈多少少嘅部分咧，我哋稍後或者將來喺遲啲第二啲影片我會講多啲嘅。咁喺書裏面咧，即係帶出呢個重點嘅時候咧，就加埋我少少嘅分享，希望令到大家更加能夠理解、感受到我哋好多嘅行為啊、習慣或者係想法，其實有冇受到自卑感去影響住咧？如果有嘅時候，甚至乎有冇話覺得要比別人更好而追求卓越咧？其實都係源頭都係呢個自卑感嘅。如果有嘅時候咧，我哋就試下喺心態上調整啦。好似阿德勒咁講啦，人生就唔係同他人競賽啦，亦都係可以專注翻喺自己嘅人生嘅任務，或者我會咁講啦，人生嘅課題裏面啦，然後借助身邊嘅人嘅力量啦，去幫助我哋啦，去面對呢啲課題啦。轉化啲糾結啦，讓自己生命更好啦。咁喺呢個層面咧，每一個身邊我哋愛我哋、支持我哋、關心我哋嘅人咧，都係我哋嘅夥伴嚟嘅，就唔係競爭對手啦。當我哋做到呢個層面嘅時候咧，試想像下，我哋仲會唔會怕或者咁怕俾人哋拒絕咧？到時我哋首先會覺得我係為咗自己人生嘅課題而目標而努力嘅。咁如果其他人願意幫助我哋，我哋當然係多謝佢啦。但係如果其他人咧係拒絕我哋嘅時候，我哋亦都可以用翻之前書裡面講嗰個標準咯。究竟被拒絕嘅時候有冇課題啊？或者有冇糾結啊？個糾結係有幾多係屬於對方，有幾多屬於我㗎？例如我當初話想做身心靈嘅治療師嘅時候，去幫人做催眠啊、家庭系統排列，我有同父母講。咁佢哋就會覺得咩嚟㗎嚇？阿仔你係咪去呃人啊？咁樣嚇，咁或者係佢哋會覺得，唔好做呢啲啦咁樣。咁面對家人嘅唔支持嘅時候咧，咁我哋就分翻開咯喎。我仲有一個例子嘅，就係我記得沙士之後啦，嗰陣時啱啱畢業，我就話要買樓，我都俾我父母鬧我㗎。阿仔邊有人買樓㗎？你係咪傻㗎你？啱啱畢業做啲咁嘅嘢，咁樣都係一啲拒絕啊，
唔理解啊，甚至乎打壓咁樣啦嚇。咁當然後嚟即係我都好多謝我父母咧嚇。通常佢哋最初都唔理解嘅，咁慢慢咧即係知道理解，睇到我做得都唔錯嘅時候，佢又會好支持我咁樣啦嚇。但係個重點就係當我哋面對哪怕係至親嘅人去拒絕我哋，唔支持我哋咁樣嘅時候，咁我哋咪分返開咯啊！首先我自己冇糾結先。如果我自己面對呢啲被拒絕係有糾結嘅時候，譬如係我覺得我好想得到父母嘅認同，咁上兩集講過其實就唔需要嘅嚇，或者係覺得自己唔夠好啊，諸如此類，呢啲係我嘅糾結啦，我去處理翻自己糾結啦。另一方面，我嘅父母理唔理解我做啲咩，佢哋有冇糾結咧？係肯定有嘅嚇，喺呢個層面佢哋唔理解，可能譬如買樓頭先講個例子，咁沙士嗰時之後啱啱回復緊，都未完全回復啦嚇，講緊經濟都係百廢待興嘅時候，一個啱啱畢業嘅僆仔去買樓，正常都覺得佢黐線啦嚇。咁呢個我好理解嘅，但係亦都係窮人與富人嘅0.05mm距離就喺呢度啦嚇。大部分人都係把握唔到機會，所以先至會錯失咗成為富人嘅機會啊嘛。咁所以呢個呢，亦都係好多人嘅糾結嚟㗎，我都好理解。譬如做身心靈治療，咁佢哋聯想咗呢樣嘢係，哇！你係咪呃人㗎？咁事實證明我做咗7年，冇人話我好呃人啦，亦都好多人多謝我係幫咗佢哋咁樣。咁當我哋有呢個勇氣去做翻呢個步驟，分翻開，如果嗰個拒絕有好大部分都係對方嘅糾結課題嘅時候，咁點呢？咁我哋尊重翻佢有呢個課題，糾結就足夠噶啦，唔需要將別人嘅課題或者糾結攬上身嘅。我哋好多時咧就係太容易將人哋嘅問題攬上身啦嚇。我哋試下分翻開啦嚇，人哋嘅課題就俾翻佢啦，我哋專注做翻好自己嘅嗰份功課啦，咁就足夠噶啦。當我哋做到呢步嘅時候咧，我哋既唔會怕被人拒絕，同時間亦都唔怕拒絕人啦。甚至乎我哋想象下，如果我哋整個社會乃至於整個世界，每一個人都係咁樣做嘅時候，想象下呢個世界會點樣？少咗好多誤會啊，少咗好多爭執啊，少咗好多問題噶啦。每個人領受翻自己嘅糾結課題，做好自己唔需要去過分地理人哋啲嘢先啦嚇。只要每個人好好處理好自己嘅問題咧，我好相信咧呢個世界就會和平好多噶啦。所以呢一個章節呢個主題話，所有嘅煩惱都嚟自於人際關係，就咁解啦。其實人際關係本身係冇問題嘅，只不過係我哋呢係好唔覺意咁樣將人際關係搞得太複雜啦嚇。只要大家分翻開，然之後我哋都可以好勇敢咁樣去面對翻自己嘅課題，去當其他人都係幫助我哋成長嘅夥伴，咁自自然呢就會做得更好啦。你哋嘅支持絕對係我嘅動力，希望你哋可以 CLSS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將更多嘅智慧分享俾更多嘅人啦。